屋苑10零廿座，和富豪庭。咁我車喺度，呢度就小巴路啦，就呢度專線小巴去天水圍站11、12分鐘咯，上車。咁我嚟參觀下呢個單位，960幾尺前後花園。呢度前面可以泊車入嚟，三上電可以充電車翻嚟充。咁左手邊嗰個樓梯咧，獨立咗嘅，先係上2、3樓，完全唔會干擾到樓下嘅，私隱度好高。呢套花園好方正。咁啊，睇埋後花園呢度一條走廊入嚟後邊，哇！睇下個後花園幾方正，係啦，後邊冇樓起噶啦。幾長，因為原先業主喺度做咗嗰個廚房啊，將原積個廚房拆咗出嚟，搬咗出嚟，但係奈何佢想賣樓就拆出去啦，費事下手上唔到會，難借按揭啦。咁佢喺後欄嗰度加咗個套廁，裝修 OK 嘅，有晒家私，好簡潔嗰隻。咁佢好正啦，呢度做咗個推窗掩出啦，好開揚，好光猛咯，有啲度假屋 feel。呢邊都係做啲簡單嘅入牆櫃咯，咁咪幾好嘅喎，幾細心喎。做咗個走廊啦，小走廊有個門咧，小朋友玩都唔怕嘈喎。OK 嘅喎，呢樣嘢設計。咁你望翻出嚟個廳。切翻3個房咯，睇個主人房先。呢啲做衣櫃啦，呢啲衣櫃啦。咁呢度都有窗，全部房都有窗。咁啊，其實本身咧呢度衣帽間啦，咁出邊呢個門係咩事封咗咧？就係個套廁啦，主人套房個廁所孔嘅出去花園啦。咁室內當然都有個原裝嘅廁所啦，浴缸幾靚嘅啲酒店式咁樣。呢度就應該係女仔房，做啲粉紅色嘅 colour， 做晒入牆衣櫃床咯。咁基本上買翻床褥都住得噶啦。呢個應該都係女仔房。做晒衣櫃，好啦，出翻個廳。呢度單邊好好風嘅，向東南定向西南咁樣嘅咧。總之就好斜風，好舒服嘅前後花園。